仲有啊，隔離私房嗰人啊，成日嘣咁聲樣撞佢哋啲出租屋嘅屋主，佢哋整佢啲門啊，個牆啊，好大聲添。啊！你有種啊，就唔好行過前面嗰個鐵閘嗰度。你好大啊！你個門口好大㗎，唔準人哋企過去嗰度㗎。最大人你個門口啊！可惜個門口唔係你嘅呢。你想講啲乜嘢？你出嚟啊！哇！好癲啊！隔離個私房嗰啲人，繼續發癲。哇！我聽到佢嚴重喺度發癲啊！你喺房講冇用啊！人好差啊！咁勁啊！你唔好返人哋嘅房休息啦笨。記住你唔好買香港嘅房添啊！哇！你啲死牛仔出住你啲各自嘅媽嘅口㗎，勁喎！唔知點解嗰個颱風路嗰個出邊嗰個老阿婆食啊老阿姨，連嗰啲咁嘅上面樓上嗰啲電掣房噼里啪啦咁樣喺度響都唔使理嘅。你睇側邊嗰啲，永遠都係出自佢哋各自嘅口嘅。哇！又係出自你各自嘅口。永遠都係出自你哋各自嘅口。嚇！邊個錄你啲死雞話？嚇！又係出自你哋各自嘅口。淡定做你哋嘅清水灣。